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一單偷拍嘅新聞啊吓。嗱咁啊，差人嗰邊咧咁就喺8月咧就係搗破咗一個偷拍集團啊。咁啊揭發咧有一對夫妻喎，咁啊開設咗一個免費嘅 channel 啦，個感覺有啲似 N 號房啊，咁但係就唔係 exactly 一樣啦。咁啊話佢哋咧不斷安排一啲骨幹嘅成員啊，咁啊喺一啲人流比較多嘅地方啦，譬如係一啲嘅公共交通工具啦、車站啦，或者係商場等等嘅，咁啊針對女性咧進行呢一個嘅偷拍，並且咧就以唔同嘅主題嘅一啲色情嘅影片同埋相片咧，就作為一個招來。嗱咁當中咧有一啲離晒大譜就係偷拍一啲學生妹嘅裙底啊。咁啊，短短3年咧就吸引咗會員人數咧高達近9000人㗎。咁當中呢啲會員咧當然係要俾錢啦。嗱咁呢啲嘅會員咧，如果你係需要購買啦，或者係 download 一啲特定嘅相影片等等咧，咁每次咧可能係要俾幾嚿水啦，或者係2000蚊嘅港紙喎，係每一次喎。就唔係話一個月俾咗任睇咁樣喎，即係唔係 Netflix 咁樣，係每次俾喎。嗱咁咧，差人咧就先後咧拉咗10個人，包括咧呢一個集團嘅主腦呢兩公婆，同埋一啲幫佢哋洗黑錢嘅屋企人啦，同埋係4個咧係負責偷拍嘅骨幹成員啦。嗱咁去到近日咧，差人咧就再拉多8個人。嗱咁消息就話咧呢8個人係咩人嚟嘅咧？就係呢一啲嘅頻道嘅訂閱者喎。嗱咁之後差人咧亦都係有交代翻嗰個嘅案情啦。咁就話咧呢個集團一開波咧就係免費公開個頻道發布一啲可以睇嘅照片影片咁然後咧就係引啲人入嚟啦。咁跟住咧有800個咧就係 VIP 會員嚟嘅，咁就係咧可以俾一個入會費咧做呢一個會員啦，跟住可以睇相片亦都可以逐次俾錢咧係 download 一啲精華嘅相片咁樣啦，係嘛？咁 total 搞咁大壇嘢賺咗幾錢咧？咁其實就大概係400零萬左右啦，係嘛？咁我覺得還好啦，即係你當係一個副業嚟講咧，賺400零萬都係唔錯噶啦。咁但係始終呢啲係犯法嘅行為亦都係唔道德嘅，強烈譴責成日睇到呢啲新聞話啲人咩偷拍影靚妹影人裙底我係唔撚明睇唔透兄弟，到底條裙下面有啲咩咁吸引，有啲咩咁好睇咧？屌你老母咪又係底褲一條，有乜撚嘢好睇啫？咁撚中意睇底褲翻去睇自己嗰條啦，戇鳩鳩真係成嚿雞咁樣。之後咧仲要跌錢即係你話有啲人可能為興趣追求嗰個刺激感都算撚數啦。有啲人仲要跌錢買相買片都真係弱撚智，最貴咧就跌2000蚊一張相嗰啲裙底相，屌你老母嗰塊閪雙金好撚心啦！即係你鹹濕係唔緊要嘅，但係可唔可以用下個腦？你俾2000蚊去睇人哋條底褲，我唔知係我窮定係點樣啦，但係你成件事好撚唐嘛，即係精都冇幫你射，仲要你自己打飛機，然後收2000蚊睇人底褲，係嘛？即係既然你都咁撚捨得俾錢咯，你2000蚊你拎去建興振興下香港經濟灌溉下內地小花，正正經經叫隻500蚊雞都叫撚到4鑊啦，4、5中20，我啲數學幾撚好又幫到人，又幫到自己，係嘛？振興埋呢個祖國經濟，仲唔撚會俾差人拉添，係嘛？又唔會傷害到人，幾撚抵玩幫到人，幫到自己，仲唔會傷害人，係嘛？係使少少錢啫，係嘛？咁抵玩嘅嘢都唔撚玩，居然走去屌你老母快閪雙金玩撚晒花式咩影人裙底，屌你老母9唔搭8，再唔係好似我哋呢個警隊之光蔡 Sir 咁撚樣，支持下香港嘅按摩事業。2000蚊夠你去嗰啲大場嗰啲咩焗桑拿嗰度玩鬆一鬆條腰推一推個油，鬆一鬆條鳩筋，屌你老母幾撚爽皮又何必係使呢一啲嘅冤枉錢睇人哋條底褲去打飛機咧？幾撚無謂嗱咁咧今集咧
呢一單嘅新聞啊，關於偷拍呢個集團啦，咁啊講到嚟呢度啦，都冇咩特別。嗱，咁照舊啦，中意我節目咧，咁啊歡迎訂閱翻我哋頻道啊，咁就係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